好啦，歡迎大家又翻到嚟我嘅模型頻道 CanQZo 建構造呢個模型頻道。咁好耐冇見大家啦。咁今次都係介紹翻我上年一件舊作品啦。新作咧就整一隻 D.O， 咁暫時都仲整緊嘅。咁留待稍後再發布啊。咁簡單啲講一講呢隻係呢隻基樂鼓咧，咁當年呢個 Canon 型咧係只得 1.0 版本嘅，咁佢就用啲舊嘅骨架啦，當然就係咁佢外形其實都還算可以嘅。你見到佢冇咁誇張嘅大腳板啊，其實已經叫做好咗啲噶啦。咁再加上佢而家嗰個背包啦，咁多啲特色咁啦，咁製作起上嚟咧就比較有啲意思啊，有啲裝甲啊，可以裝拆啊。咁你見到，仲有佢嗰兩個頭咧，可以其實本身只係可以二揀一嘅。咁我叫一件夠做，咁梗係加咗啲嘢落去，令到可以隨時變身啊、換裝啊。咁兩個頭都可以換到嘅，一陣間就介紹下點樣整啦。好大家再睇下佢變裝做普通版本之前，咁個頭部啊、背包啊，同埋兩邊手臂咧，係同呢個Canon 版本嘅唔同。咁佢原裝呢個呢套 kit 咧係冇呢個盾嘅，所以咧個盾咧其實呢個我都呢個盾咧就係擺喺度，係由呢個2.0馬莎型號嗰度嚟嘅。咁原裝冇盾啦，咁我借個盾嚟擺下先啊。咁你可以睇到大概個比例，就係2.0個頭咧肥咗好多嘅。頭部同呢個頭部爭好遠令個膊頭細咗啊，手瓜粗咗啊，腳板短咗啊，大概有啲唔同啦。咁喺呢隻基樂鼓入邊咧，咁咪啲人叫勇士係咪？咁呢個勇士身上面用咗兩隻色啦，兩隻紅色呢隻深嘅淺咧，其實都係銀底嚟嘅。咁就可能而家影出嚟就唔係好清楚，因為做咗燒光喺個面嗰度。咁加少水貼啊，同埋一啲金屬片啊，少少膠板咁啦。咁不如由個頭開度講起啦。由呢個普通油講起先啦。既然整開呢隻，咁你睇下頭啦，個頂嗰度黐少膠粒啊，等佢多少細節啊、水貼啊咁啦。膊頭都有噶，有啲膠板啊，加埋啲水貼啊。些少分析啦。跟住後邊嘅都有啲都係咁啦，黑線啊、膠板、水貼㗎，咁樣嚟到隻就可以多少細節啊，腳部一樣啦。咁呢個頭亦都加啲黑線落去嘅，跟住就係尾裙甲啦。好啦，主要講解下呢一隻嘅勇士，整咗啲咩咧？勇士 Canon，咁你睇個頭部咧，其實本身係二揀一嘅啫，只可以砌，初我就淨係揀咗呢一個，當然 Canon 個頭啦，咁加少細節落去整一下，分埋色㗎。嗰塊反光貼咧係曙光貼啦，咁加落有少，雖然有少怪怪地，但係其實實際上喺夜晚咁好靚嘅，
咁你睇下其實內部咧呢一個係唔需要改造嘅，呢個係原裝個頭。呢個就係原裝個頭嗰個底部咧，就係咁樣嘅。有粒軟膠咧喺中間嗰度，嚟吸住嘅。咁我只係就削斷咗佢下低嗰條圓柱嗰度嗰個樁，削斷咗佢喺呢度。咁跟住咧，主要都係喺呢個普通版嘅頭嗰度咯，有些少改造啦。咁啊頂度加少少類似信號燈啊之類嘅嘢啦，加兩粒，一大一小啊。咁其實都係啲水口啊切出嚟嗰啲圓柱體嚟嘅。咁啊簡單分咗色啦，跟住你睇下嗱個底部啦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？有少少白白地色嗰度咧，嗰個就係加塊膠板，又攝起嗰粒軟膠。咁而家成個頭就可以攝落去呢度，兩邊都有膠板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佢攝住嗰個位，等個頭可以固定到喺兩邊。咁樣咧，變咗可以兩個頭咧都可以直插式隨時更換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呢隻勇士另一個改造點咧，其實佢係條腰咧係有個穿崩位嘅。咁我喺下低最低嗰個位咧，黑色部分最低嗰部分就填咗膠板。如果唔係嗰個成個位咧都穿崩，因為佢咧原本係一個打開嘅結構啦，可以打開嘅，成個駕駛艙可以除咗個圓形之外咧，仲可以有地方可以打開嘅。可以成個反落嚟嘅，喺個位可以成個反落嚟嘅，咁所以佢就留咗一條罅喺度嘅，咁我要填咗塊膠板落去啦。咁平時摺埋又睇唔到嘅，要摺埋係睇唔到嘅。咁呢個1.0嘅裝甲咧就唔可以好似2.0咁啊撐開嘅。唔會好似2.0咁樣咧，可以撐開啊、打開啊，完全冇呢啲咁嘅功能。咁啊，但係奈何咧，一來 Bandai 都冇出過呢隻嘅2.0啦，有都唔係咁嘅樣啦。當然，係灰色盒嗰隻啊。咁啊，再睇睇呢度啦，睇睇呢度，睇下啲小腳部嘅黑線啊、膠板啊，咁啊，豐富喺細節咁啦。後邊嘅黑線啊、膠板都係咁。咁啊，另外呢個用亞克力板膠板做一個地台俾佢，咁腳板底入邊裝咗磁石，所以企得好穩。Michael Jackson 咁嘅姿勢都冇問題。咁另外造型手4隻啊，嗰把斬馬刀啊，係咪應該叫斬馬刀啊？類似斬馬刀咁啊，普通做完咁啊交貨啦。
最後嘅略提一提啦。其實咧嗱，咁佢原裝咧兩邊膊頭嗰啲咧係嗰啲油淋淋啊出晒油嗰啲軟膠嚟嘅。咁我都照上翻啦，用啲火酒啊，成個浸佢，跟住抹晒佢咧，佢將啲油淋淋啲嘢抹晒。咁我又冇用鏟水嗰啲嘢，咁就咁抹一抹佢 OK 嘅。仲有少少呢樣嘢，大家可以其實裝同唔裝都冇問題嘅。你裝唔裝佢影響都唔好大嘅，少少位其實佢本身嗰度有嗰個骨架都睇到咧，我係 OK 嘅嚇。仲有呢條火箭炮係呢個都係渣古1.0啊，襯翻佢啊，都係渣渣地咁樣嗰啲嘢，舊嘢係咁噶啦。好啦，大致上都係咁多啦。今次就分享下隻 Canon 嘅勇士1.0。咁希望啦，遲啲啦，或者我睇下幾時得閒，再重新掃組過呢一隻馬沙版。而家掃組嘅，再之後睇下再點樣砌翻好佢，再噴個色，或者睇下點樣改下佢咯。唔知仲未諗到點整啊！希望到時再諗下，可以整靚啲，可以成個系列啦。其實我仲有其他幾隻嘅，咁除咗呢個紅色之外，咁之前有隻武力沙啦，綠色啦，咁而家整緊一隻DO 啦，就係黃色啊。咁嚟緊仲有隻自護號藍色啦，咁幾隻顏色可以拼埋一齊，俾啲特別嘅效果。到時慢慢嚟咧，逐隻嚟慢慢整。好多謝大家先，喜歡嘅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留言啦，多謝大家，再見。我用真心去做每一個模型，讓它展現出獨特的魅力，從細節到結構都精心設計，讓每一個人都為之着迷。當你用心去做，就會有驚喜。每一次嘗試都是新的開始，我要做到最好，追求完美，讓每一個作品都成為經典。我要不斷進步，超越自己，在這個過程中，讓自己成長。